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嚟到深圳咧，有帶大家咧去食好嘢啦。咁啊，食乜嘢好嘢咧？就係我哋身後嘅呢啲一煲煲嘅老火湯啊！嗱，講起老火湯咧，我哋廣東人最注重㗎啦呢樣嘢。冇錯啊！湯水嘅文化咧係非常之注重㗎。咁我哋身後嘅老火湯咧，呢個位置咧就係呢個咩啊？科學館地鐵站 D 出口咧，唔係成日搭地鐵，唔係好知嘅。行過嚟少少咧，就到呢個叫城市煙廣場，定係煙城市廣場？煙城市廣場，煙城市廣場係好翹口嘅。係啦，咁啊，而家我哋就喺門口已經係見到一煲煲嘅湯啦。我哋埋嚟睇一睇先。嗱，嗰啲煲煲嘅湯咧，佢係煲緊嘅，咁啊出晒煙嘅。誒，師傅，今日有啲咩湯選擇？哦，喺中間荷葉，成隻雞喺入邊喎。係咯，有豬骨喎，有荷葉，老鴨，鴨湯嚟啊！哦，鴨嚟㗎，唔係雞嚟㗎。哦，係啊，呢啲係未煲好㗎係嘛？出晒煙。哦，未煲好。阿師傅諗住咧攞個殼嚟滗一滗，俾我哋睇下。哇！呢個呢個花生味豆，哦，花生味豆。死啦，好多湯我都想飲，不如我哋入去坐低慢慢睇啦。真係不如唔好，我流口水啦，已經不如行啦喂。係啦，係啊，入去坐低慢慢睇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坐低咗啦，咁就睇一睇佢個湯嘅餐牌啦。咁就6款湯嘅，咁啊有呢個涼瓜黃豆糖排啦，花生眉豆粉角豬肚啦，即係頭先我哋出邊嗰煲啦。然後咧就係霸王花杏仁豬肺，咁啊又有呢個木瓜老雞湯，雞骨草茯苓鯽魚湯，仲有荷葉老鴨湯，即係頭先我哋有睇過一個啦。咁咧啱啱我就落咗單咧，就要咗個豬肺啦，咁啊霸王花豬肺。咁佢話好大煲嘅，其實咧一煲嘅 size 咧，佢話夠10個人飲。咁我哋係其實4個人嘅啫。但係咧，如果每人咧飲2份嘅喎，就應該10個人咩？係啦，可以飲得晒啊！喂，靚仔，喂呢個菊花茶真係估唔到佢喎，我就咁叫菊花茶啫嘛。佢俾咁多料嘅，嗱，除咗有菊花啦，咁啊仲有啲咧杞子啦，因為仲有啲好似紅花啊，仲有啲好似啲甜甜地嗰啲棗類嘅嘢啦。跟住有啲白色嘅花，好似係啲茉莉嗰啲咁樣啦。喂，佢呢個茶幾好飲㗎喎，我哋真係可以試下喎。哇，好似有少少藥材味咁噶啦。好啦，而家第一道菜咧就上咗嚟啦。估唔到喎，係呢個脆肉鯇啫啫煲上先喎。跟住個湯都開始到啦。咁啊，講一講呢個脆肉鯇啫啫煲啦。呢個脆肉鯇啫啫煲咧，望埋佢其實咧，我今日又冇戴眼鏡，咁咧就蒙蒙地啊，望到黑色一嚿嚿嘢嘅。但我唔知阿西你係咪黑蚊蚊嘅咩？黑蚊蚊啦。咁咧呢嚿就係魚嚟嘅。咁有啲咩配料咧？其實幾多㗎。有洋葱啦，有紅椒啦，紅色嘅辣椒啦，跟住仲有啲西芹啦，跟住同埋啲葱啦，跟住仲有啲綠色嘅辣椒啦，仲有薑啦，同埋蒜頭啦。其實佢幾多料㗎，幾香㗎。一追落去咧，嗰個味道啊就飄晒出嚟㗎啦。其實我頭先上嚟嘅時候已經聞到個味好香。咁我而家滗咗嚿脆肉鯇試一試，因為我見佢咁多料咧，呢個脆肉鯇一定就唔會腥嘅。哇，真係好香，咁嘅味道唔錯。Hello， 我哋已經食住等啦。咁我幾位朋友到齊晒啦。咁咧呢個脆肉鯇咧，佢唔係好腍，有咬口嘅。咁因為坊間有好多嘅脆肉鯇咧，話就話係脆肉鯇，但係咧大家知道點解鯇魚係可以變成脆肉鯇？係因為佢個養殖嘅過程，佢食咗好多豆類啊，嗰啲穀物、殼物啊咁樣啦。咁有啲咧食唔夠嗰啲咧，當然就冇咁脆身啦。但係佢呢個係食得夠嘅，應該幾脆身㗎。阿西你可以試下。哇，個湯咧滗晒上嚟啦，啲湯渣。咁咧碗湯就喺度，面頭咧好似啲雙皮奶咁樣啊，有陣皮嘅。頭先放涼咗之後咧，成浸皮喺度，我見到證明咗乜嘢咧？好足料啊！呢煲嘢。其實咧我哋叫嘅咧就係呢個杏仁霸王花豬肺湯啦。但係有一樣嘢咧，我覺得需要談嘅就係咩咧？雖然個湯好飲，啲渣又好多，因為我哋係叫豬肺啊，但係佢豬肺嘅數量咧的而且確唔算好多。我一路見佢滗上嚟啦，佢有啲好似豬手咁嘅物體啦、瘦肉啦、鳳爪啦，加上一啲嘅藥材啦，仲有幾嚿好硬嘅粟米啦，
咁咧，但係個豬肺咧確實唔算好多。呢個係豬肺嚟㗎嘛？冇錯，呢嚿係豬肺啦。試一試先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話一個豬肺湯咧，我係好中意飲湯之餘咧，食埋嗰啲湯渣嘅人，我係為着個豬肺而嚟嘅。但係咧，佢個數量唔算好多嘅時候咧，我係有啲失望啊，即係個比例啊。個豬肺係好食嘅。咁佢點埋呢個豉油，呢個豉油係 O K 喎，我食落去。佢個豉油咧係除咗有豉油之餘啦，佢有啲炸蒜嘅，係啊，唔係炸蒜粒喎，係成嚿蒜頭，係啊，師傅喺廚房度炸出嚟俾你嘅喎，啊，咁所以佢一定係好味嘅。呢個豉油有好濃烈嘅蒜香啊。同埋咧，頭先我哋一開始咪話咧，煲湯係10個人飲嘅。咁我其實見完不完4碗之後咧，其實裏邊唔係得翻好多嘅啫。其實好似我哋4個人咁樣飲咧，其實係 O K 嘅，叫一煲，係啦。所以下次大家嚟嘅時候，如果真係4至5個人咧，可以叫一煲嘅，唔使驚嘅。5、6個人都得。係啦，係啦。哇！呢個就係上次我哋食唔到嗰個馬缸鵝啊，等咗好耐嘅呢個真係。啊，其實咧佢個正確嘅菜名咧應該係叫白切鵝。馬缸可能係一個地方啦，即係等於大家食白切雞食呢個白切清遠雞咁樣。我以為係白切雞白切嘅地方先。啊，點解佢呢個豉油先？其實佢有2個汁，我真係唔知點邊個。佢呢個係有乾葱啊嗰啲咁樣嘅一個豉油啦，你嗰個就醋啦，酸酸地咁樣係啦，呢個我就麻麻地中意點醋。其實我都想點呢個嗰邊。個鵝皮咧好爽喎，佢係個冷河，個鵝肉咧都好嫩喎。好肥美喎，同埋咧有時食鵝咧，我自己個人覺得啊，我好驚佢陣鵝，因為有用酥味噶嘛，啱會酥啲。咁佢呢隻咧，我食落去唔算特別好酥，我係接受到嘅 ，OK 嘅呢個係。同埋你平時食燒鵝係熱熱地噶嘛，佢呢個唔係，佢係少少凍食嘅，幾特別呢個真係。即係好似啲前菜咁樣咯。啊，呢個值得一試，呢個真係值得一試。唔係成日有嘅，南瓜嘅上次嘢嚟，唔好食。嗰次我哋7點幾過嚟咧，呢個鵝同埋湯都係賣晒嘅。咁今次好彩啦，我哋早啲5點幾啊已經過嚟啦。嚟啦，咁啊呢一道菜咧就係鹹豬手。喂，你見到啲同類有冇呢啲小傷心啊？咩同類啊？呢度啊？呢度？呢你啲同類嚟嘅喎。你同類嚟嘅喎，刻住你個名嘅喎。唔係，同你一樣顏色嘅。係咩？係啊，同你哋冇一樣顏色喎。巴西咧就斯文啲，揾筷子食。喂咧，炸到好鬆脆喎！我喺食落去第一口咧，我唔覺得食緊豬手喎。有冇你咁鬆脆啊？鬆脆過你啊！我第一口食落去咧，我覺得食嗰啲仲好熱嘅椒鹽雞翼嗰啲味道喎。你試一試。哇！哇！真係好脆啊！我擺咗高啲個咪，係嘛？個皮咧冇得頂，好香口呢個。好香口，好脆，真係脆到咧，想唱翻首歌㗎。連輕得碰着誰，亦難像豬手般鬆脆。係咁唱嘅咩？係咁唱㗎。點解我聽個版本唔係咁嘅？你聽嗰個係咩版本？我聽嗰個係檸檬版本咯。係咩？咁我聽嗰個係蔗嘅。咁但係呢個咧豬手好得意嘅，佢係斷件計嘅，但係就4件起。咁我覺得呢個設置唔錯啊！即係如果你5個人、6個人嘅話咧，你唔會擔心分裝唔勻。同埋呢個咧，其實我建議唔好點多，一人點一嚿好啦。因為食得多咧，呢個係真係會漏嘅。係啊，因為我頭先食咗少少之後，我已經開始有少少漏啦。因為佢炸完之後，再加埋佢個豬手皮，因為豬手皮本身都已經漏，你佢炸埋之後更加辣，同埋好熱氣啊。所以如果每人點一隻就啱啱好啦。好啦，而家咧第5道菜咧都嚟咗啦。嗱呢個咧唔係嗰啲咩莧菜啊、豆苗啊之類嗰啲嘢，呢排嘢咧叫做桑葉。點解會用呢楷嘢嘅咧？係啊，楷㗎嘛，係啊個量詞啊。咁咧佢正確嘅名稱咧，呢煲嘢叫做窩蛋桑葉煲。但係咧我見唔到有窩蛋喎，因為張圖片係好美麗嘅。化咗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你化極都好啊，嗰隻窩蛋窩喺個面㗎嘛，即係好似我哋香港食窩蛋牛肉飯咁樣，佢圖片都係咁㗎。咁呢個就有少少咧同圖片不符嘅，咁啊姑且試下佢嘅味道如何啦。哇，又幾精緻喎個味道！鼠腩湯佢似咩味啊？有少少似嗰啲莧菜嘅味，係啊，個口感都似嘅。喂，你而家飲呢個湯同你頭先飲嗰個湯爭好遠，應該冇味喎呢個湯應該。你會覺得係淡咗少少。係咯，呢個水嚟嘅啫喎。係啊，好似嗰啲菜水。係咯，洗菜水咁樣啫喎。就唔係一個湯咯。但係呢個如果你話青菜嚟講咧，都值得試嘅。幾特別嘅呢個。原來個窩蛋沉咗底，嗱而家撈翻起啦，嗱一嚿窩蛋喺度啦，咁啊熟晒啦。
嗱，撈起俾你睇下啦，個窩蛋呢個窩蛋嚟嘅咩？熟晒啦，不似人形喎。浸到熟晒嘅窩蛋啊！咁我見大家都對蛋白質咧唔係好有興趣，我就勉為其難啦，獨食咗佢啦呢個。咁難為你啊？係啊，嗱呢個咧就係黃鱔飯啦，咁啊嚟咗啦。個黃鱔飯嚟嘅時候咧，個樣係好似嗰啲糯米飯㗎，咁啊已經炒好晒㗎啦。同我預期當中嘅黃鱔飯咧係有少少出入嘅。因為我哋平時啲煲仔飯係要自己落豉油再撈噶嘛。因為黃鱔飯佢嘅係出處喺邊度咧？就台山嘅黃鱔飯啊嘛。咁啊，台山嘅黃鱔飯正宗咧，佢係面頭會煲咗黃鱔咁樣嚟啊嘛，即係我哋平時啲煲仔飯一樣。咁啊，而家食落去啦，佢啲米咧好特別，佢係用咗一啲細米啊，好細粒㗎，好瘦㗎。咁啊，但係都幾香嘅，因為佢煮得幾光身，係啊，幾香嘅。佢食落去嗰個煲仔飯味都係幾出喎。係啊，不過我覺得鹽佢，我覺得唔夠香，可以再香多少少。嗱，我食到啲飯焦，我覺得 O K 嘅，因為可能你嗰度咧畢唔到啲飯焦啦。但係有一樣嘢咧，我覺得可以好少少嘅，就係個黃鱔可以多翻啲。因為而家每一啖咧都係好細粒嘅黃鱔碎啊，佢冇嗰啲咧少少嘅黃鱔絲，再切翻大粒少少咧，你會有多少口感咯，你會知道自己咧係食緊黃鱔飯咯。不過咧，其實我睇佢嘅賣相加我食落去咧，其實我自己感覺啊，唔覺得食緊煲仔飯。我反而真係覺得學你話，真係食緊糯米飯。糯米飯咯。係啦，即係臘味糯米飯加黃鱔咁樣咯，我自己食落去嘅感覺就係。就冇臘味嘅。冇臘味嘅，但係感覺似嘅。但係總括而言都 O K 嘅，唔差咯，合格嘅呢個係。都好食嘅。但係飲飽食醉啦。係啦，咁啊呢餐咧，其實我哋大家都好滿意嘅。咁啊價錢方面咧，我哋連埋飯連埋湯啦，咁啊6樣嘢啦，就710.02毫，係啦，2毫子零頭有佢啦，有佢啦，送俾你啊！咁你哋話個價錢咧，其實喺深圳嚟講咧，呢個單價係唔算平嘅，但係呢度嘅嗰個餸菜嘅品質咧，嗰個烹飪嘅手法啊嗰啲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味道都可以，好接近廣東菜嘅味道。係每一樣嘢我哋都係中意食嘅，都係覺得好食嘅。咁啊，而家美中不足咧，我自己咧就對呢個豬肺湯個豬肺數量咧，我係有所介意，係啦。因為我頭先都揾咗好耐，揾唔到尋寶尋咗好耐，尋唔到真係。佢係驚你太廢，啊係咩？所以唔俾我食咁多。俾咁多廢嘢咯。唔係咁嘅。冇錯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啦。咁啊，睇下下次再帶大家去食咩咯。好。OK，拜拜。